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無手救援嘅 Tammy 啦。其實咧，而家社會坊間都好多人會關注流浪動物呢個問題啦。我哋無手救援嘅創辦人 Kango 咧，其實每一日都救緊6至8隻嘅受傷嘅流浪動物嘅。咁而家咧數字顯示咧，其實最近每一年漁農署咧都大約處理緊5000至到7000隻嘅流浪狗啦，或者流浪貓都每年都有幾千隻。其實點解會咁多流浪問題呢？其實好多主要是係棄養啦，或者啲唐貓唐狗係自己不停咁自己繁殖啦。所以我哋坊間咧有好多 NGO 團體咧都會主張係將佢哋絕育、捕捉絕育放回。咁我哋無手救援嘅理念就係絕育咗之後，我哋會點做呢？我哋通常都唔想放回嘅，我哋希望係可以做到 rehome， 幫佢哋揾到另外一個屋企啦。咁除此之外，其實而家都好多人喺坊間咧都救緊啲流浪動物，可能都會餵飼佢哋啦。咁其實流浪動物而家遇到嘅問題都係啲天氣問題啊、住宿啊，或者佢哋嘅環境啦、意外啦。所以我哋其實見到流浪動物可以點做呢？或者有受傷嘅流浪動物點做呢？其實可以打俾唔同嘅 NGO， 都希望佢哋可以救翻佢哋一命嘅，係啦。咁樣，咁另外咧，我哋仲會係，我哋其實坊間最多嘅流浪動物真係唐狗、唐貓為主嘅，因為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唐狗可能好大隻啊，會唔會好多地方其實唐狗係一隻好乖、好忠心嘅動物，其實佢好簡單嘅咋。唐狗你淨係需要俾愛佢啦，俾水佢，日常生活要食，同埋湊佢哋出街屙便便。其實唐狗相對比純種狗咧係更加少病痛嘅，因為佢哋咧係可能由唔同嘅環境出現過啦，即係佢哋個腸道嘅抵抗力都可能會比其他狗係強壯啲嘅。所以其實養唐狗咧會係特別容易處理嘅，調翻轉。所以我哋都希望大家都可以用領養代替購買呢一個理念，去幫助更加多嘅流浪動物同埋生命。係。咁其實同埋咧，另外如果養唐狗仲有咩要注意咧？其實你可以教翻佢啲基本嘅社會禮儀。其實佢哋都係一個小朋友，咁就可以慢慢教下佢 sit 啊、單啊。其實佢哋係會識得跟住你行，同埋好乖。其實佢哋係好少會主動去咬人啊，或者去襲擊人類嘅，因為唐狗本身天性都係比較純品，同埋咧佢哋都會比較聽話同埋易教，但係佢哋都係餵食豬豬嚟嘅，所以你哋最緊要咧有包零食喺身，咁佢哋就隨時聽你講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有養狗嗰陣時一定要有床仔俾佢哋啦。俾咗啲飲食足夠嘅水佢哋飲啦，咁相對底下其實佢哋嘅抵抗能力係會比較高嘅，所以一般中暑嗰啲問題佢哋都會少啲嘅。咁出街三寶咧就一定要嘅，就係頸圈、胸帶，同埋一定要拖繩。仲有做一個盡責嘅主人，總之佢哋出去街度屙便便，記得幫佢清理乾淨。其實唐狗係一個好中意乾淨嘅動物嚟嘅，只要我哋用心去照顧佢哋，其實佢哋一定係會回饋翻俾你哋嘅。都希望大家可以支持無手救援啦，支持流浪動物。咁係咁多啦，節目就係咁多，我交翻俾主持人先，多謝大家。好 ，thank you。等陣先 ，Tammy 留一留步，睇下我哋現場嘅朋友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哋無手救援嘅代表 Tammy 先。有冇邊個屋企有養狗仔㗎？其實有養狗仔咧都可以帶出一啲嘅日常會遇到嘅問題啊，或者點樣處理好啲啊，或者可能對於領養有冇啲咩想知道啊咁樣，睇下我哋現場嘅朋友有冇啲咩問題想由阿 Tammy 解答下先。不過咧，我哋其實咧 ，Tammy 因為我哋呢幾日咧喺呢個舞台度有好多咧，即係關於流浪動物啊，點樣去飼養啊，咁啊狗仔啊、貓仔啊、兔仔啊等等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講座嘅。又或者咁啦，如果大家而家未諗到嘅話咧，都唔緊要㗎，我哋可以留意翻咧無手救援嘅 booth number 咧就係 K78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去到揾阿 Tammy 啦，亦都可以了解更多嘅。再一次俾最熱烈嘅掌聲 ，thank you Tammy，多謝你哋嘅分享。